發現自己想做 vocal 係以前係 join 出邊唔同嘅營會或者機構嘅敬拜咁嘅時候，音樂嘅嗰種呈現係好感動我咯。即係我唔係好識音樂啦，即係我唔係好識樂器咁樣啦，但係我就好想唱敬拜咯。我覺得好奇妙嘅係咧，上帝其實喺上年就都俾咗好多機會我去帶敬拜啦，唔係教會嘅場景咯，而係學校裏邊又有啦。咁我咁啱上咗一個 course，咁1年之後咧，營會裏邊又一齊敬拜嘅時候，咁我就覺得哇，好奇妙啊呢段道路。咁但係我嚟到呢個營會裏邊，都帶住咗好多屬靈嘅問題。其實我喺台上面真係好驚啦，對人嘅眼光我係好在意嘅，我係有一種好大嘅恐懼。咁呢種恐懼可能係源於細個發生過嘅一啲事啊咁樣。我都係中學嘅時候經歷好多人際關係嘅問題啦，咁以至到我開始覺得其實我有咩價值咧，我有咩意義咧？上帝就係透過營會裏邊讓我重新 restore 呢一件事，因為我以前唔係一個好容易表達情感嘅人啦。咁但係喺團契喺教會裏邊成長嘅時候，都慢慢發現到原來情緒都好緊要嘅喎。咁以至到我喺營會真係會流眼淚嘅喎。呢個俾我一個衝擊，或者我冇諗過，我都真係會感動咯。咁但係原來喺台上面敬拜嗰刻嘅流眼淚都係幾自在，就係因為當刻嘅音樂或者歌詞裏邊講緊嗰件事，就係一件單單相信咯。上帝係做完我未看見嘅時候，佢都仍然與我同在嘅嗰種觸動喺度。因為我本身堂會裏邊嘅敬拜咧，其實我哋冇乜樂手啊，冇乜人員可以去做到呢一件事。自己堂會以前係播 YouTube 然後唱咁樣咯，有班朋友仔。咁變相其實嗰個音樂呈現出嚟嘅感覺係真係有啲距離嘅。但係喺營會裏邊敬拜咧，就係佢哋 lead 緊我嘅感覺咯，佢哋推緊成件事一齊去行嘅時候，即係有其他 vocal 喺度去傍住嘅時候，好唔同。我哋除咗練歌以外，我哋都有一齊傾偈嘅時間啦。我都見到佢哋營會裏邊生命有被上帝觸動嘅一刻嘅時候，哇！嗰種畫面好感動。歡迎大家嚟到冒險者旅館，讓我哋一齊起身啦！我哋一齊以型歌一齊跳舞。我想透過音樂敬拜嘅 live band，讓會眾見到音樂可以帶動到人心。喺台上面去帶敬拜嘅時候，係我唱緊俾我嘅上帝聽，然後上帝透過歌詞去觸動我嘅時候，我相信人見到呢種互動同上帝有結連嘅時候，佢哋可以透過台上面嘅人去見到上帝喺度。